前景都係好短啊！我覺得係好似 cancer 尾期咁樣，我自己覺得。每逢初一同埋15，基隆茶餐廳咧都會派飯俾老人家，而老闆 Cat 姐咧已經堅持呢個派飯傳統20幾年啦。舊年基隆嘅生意受外圍環境影響，生意一落千丈。Cat 姐咧最終向銀行貸款，希望可以令鋪頭繼續營運落去。呢個理想都要用錢去配合嘅。咁如果真係再做落去都係入不敷支嘅，咁都要放手噶啦都，因為自己能力已經用盡晒啦都。今集筆記指，我哋會記錄一間社區飯堂艱辛營運嘅故事。咁過往咧，米芝做完嘅餐廳咧，好多觀眾都笑言咧，就話有呢個米芝效應，因為出完之後咧，通常間小店咧就會爆滿，同埋好多人幫襯嘅。咁今次咧，其實我都想借用我哋少少嘅影響力。咁試完咧，其實我早幾日咧就收到呢個 Facebook 嘅 post， 就係基隆茶餐廳。咁我見到呢個 post 咧都有啲擔心，咁同埋一直都知道咧，基隆茶餐廳其實係一個社區飯堂，咁經常派飯咧都幫助咗好多老人家嘅。咁我今日咧其實就見到呢個 post 咧，就同 Harry 落咗嚟呢個太子基隆茶餐廳嘅鋪頭，咁希望咧問一問老闆娘嘅近況啦，同埋了解下其實而家個情況會係點。咁我哋而家去揾老闆娘。Cat 姐，你多唔多呢類派飯活動啊？通常初一15咯。我都覺得好急咯。係啊，好彩供應商又肯幫手啊，特登 call 車送嘢嚟㗎佢哋。啲蛋糕要琴晚漏夜做咯，係咯，如果唔係做唔切啊。即係300個紙包蛋糕，每一包有2個。辛苦你哋啦。咪人哋又肯幫手嘅，即係幫開手嗰啲幾好。喺深水埗北河街啊，佢收我10蚊一包嘅咋，即係嗰啲有2個紙包蛋糕喎，即係平咗俾你啊！係啊平，因為知道你成日派飯。係啊啲米都係啦，我哋叫都平啲嘅，如果佢哋出邊買係貴。平時你哋一般都係派咁多嘢㗎？咁如果平時初一15派咧，都係有啲善長人工捐錢咁樣嘅？多數都係嘅，多數都嚇，有淨係我包尾啊。但係多唔多要你自己包底嗰個情況？有啊，1月過年嗰陣時咪要咯，係咯，因為1月我哋派埋啲過年食品嘛，過年嗰陣時就使1萬幾蚊咯。其實佢哋係注重啲物資多啲咯。譬如話橙嘅，佢唔會捨得去買嘢食咯，好多都。我哋基本都會有埋米、生果一定有。借力得㗎啦嚇，一前一後咁樣係啦。Cat 姐咧原本係做製衣業，後來行業式微咧就轉型開茶餐廳。由於本身喺露宿者行動委員會擔任義工，向露宿者派飯，所以漸漸基隆咧都變身社區嘅飯堂。我好細個出嚟做嘢，咁就係做到即係唔知日唔知夜嗰隻㗎。即係我喺做生意嘅過程之中咧，都試過大上大落㗎。咁就喺嗰個過程之中，如果冇人幫咧，根本就唔可以維持到今日咯。最艱苦嗰年工廠清盤咧，就冇錢過年啦，要攞啲存貨拎去街度賣咯。有一間我記得嗰間鋪係賣童裝嘅，佢原來有2間鋪嘅，中間有個樓梯口。佢裏邊間鋪唔知老闆啫話邊個出嚟話，你擺呢個位啦，呢個位得㗎啦，唔阻人咁樣。咁你當其時你嘅感受係，喂，人哋都賣緊衫，可以咁樣幫你嘅，咁變咗你嘅感受好深刻。你第時有機會嘅，咪幫翻人咯，都係由咁嘅開始。我呢啲撈教嘢咧，主要都係做社會服務啦。譬如話呢啲殘到咩咁，我都唔捨得抌嘅咧，就係啲學生寫俾我嘅，畫啲畫俾我。咁當年咧，我就一路都有贊助學童
補習嗰啲課後嘅晚餐，咁啊贊助咗幾年。咁同埋而家我都仲做緊呢度附近嘅保護兒童會嗰啲仔飯服務，咁我哋酌量收翻去12蚊一盒。哇，好平喎！係啊，連佢哋機構都話你收高啲，我話唔好啦，我收高你幾蚊冇乜謂咯，即係叫做亦都係我有收錢嘅服務，好名人握手話，係都係呢啲咁嘅嘢。但係已經係一個心意同埋好 sweet 咯，我覺得。係咯，我有機會咧出到嚟九龍咧，就一定嚟呢度㗎。佢派飯啦，對老人家好有心啦，佢好夠鑊氣㗎，即炒嘅喎，你睇下價錢又抵喎。我應該係下午茶我可以分開2餐嚟食，都可以包埋個晚餐。係因為你材料都唔少，你睇下準備咁多嘢，淨係嗰個下午茶餐已經有20項，差唔多個個禮拜都會嚟。個奶茶超級好飲，係個茶酒真係好好飲。跟住我都會我成日公仔麵啦、炒公仔麵啦，或者炒粉麵飯，呢啲都係我成日嗌嗰啲，我覺得都係冇出邊嗰啲咁貴嘅，即係 make sense 嘅。但係質素係我自己係中意。咁其中一個網民最多人推介咧，就係呢個豬潤米粉啦。咁咧，其實你見到佢咧個豬潤真係好大嚿，全部都係呢個拳頭嘅 size 嘅豬潤嚟嘅。咁我而家試下先。咁同埋咧，我幾中意佢上邊鋪嗰啲薑蓉喺上邊。佢有口感之餘咧，佢撈咗啲薑蓉喺上邊咧，跟住同埋有啲酒嘅淡嘅香味，我覺得呢個好食。咁上次咧，我哋街坊大戰都有拍過嘅，咁佢就話校翻個底有冇油，我學到1、2啦。咁你見到佢咧，都係炒得好乾爽，同埋佢應該係即叫即炒咯。咁個底係冇油嘅，同埋都有啲煙喺入面。我覺得佢個牛啊好食咧，係佢個炒得佢唔會好油咯，同埋反而佢個調味我覺得唔會好鹹，呢個係我幾中意嘅，同埋係最緊要係咩啊？有煙同埋鑊氣夠，即叫即炒。你睇下幾大沓單，全部現金支出啊！全部都係你自己一個人計呢個。係啊。係疫情開始㗎啦，因為唔夠數找數或者出糧嘅，你即係要自己去諗辦法咯。借咗啊，差唔多30萬。舊年借咗兩年還錢，如果2年而家就算生意都唔係話好嘅，咁變咗你又要還錢，其實就只有越勒越緊。即係原本係希望係話捱完1年啊，出年會好啲啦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以而家嗰個情況，今年仲難搞，係啊，都唔知點啊真係。即係個經營模式出現問題定係？因為我見你都有生意喎 keep 住。但係我哋毛利低啊嘛，我哋啲餐價平啊嘛，但係人工同埋所有啲開支大啊，其實係好難取捨嘅。即係都我見到都有啲人留言叫你唔好再派。大部分嘅反應都係咁咯。其實派飯嗰方面嘅支出咧，就係唔係佔主要嘅，因為簡單啲嘅，你淨係派盒飯，你唔用得我幾多錢咯。同埋派飯都有人贊助噶嘛。咁其實最難維持都係嗰個收支唔平衡。我見咧你個餐牌，譬如晚市有蒸魚都有7款咁多，計埋嗰個龍躉球咧就仲有8線咯。係啊，通常2個禮拜轉一次夜晚餐牌，因為都係就呢一區多老人家中意食魚咯，同埋係新鮮湯嗰啲魚，唔係嗰啲雪到僵屍咁樣翻嚟解凍賣。你睇下佢嘅餐牌係超級密密麻麻。呢個係古老餐牌嚟，用咗20年。一間茶餐廳嘅出品係可想而知係非常之多咯。喂，點可以做到咁多嘢嘅你哋？但係有焗飯喎，有拉麵喎，所以小炒蒸到煲仔請飯。師傅嘅都，即係有啲師傅佢係唔慣我哋
要買咁多嘢。其實我哋係大排檔茶餐廳，夜晚主流都係做小菜咯。我哋而家幾多個師傅啊？廚房4個，哦，都算幾多。係啊，所以開支大咯。因為如果你唔夠人，你做唔到呢一類嘅貨色。而家我哋啲餐價咧都調整緊嘅，慢慢。咁但係如果晏晝飯市咧，都係50蚊度咯。咁希望我都即係唔好影響太大咯，因為整體都係返工人士，希望佢哋即係可以50蚊食午餐，咁大家又負擔得到。但係你而家嗰個整體大環境，你攞多啲嘅唔係我呢一區咯。我哋依區主要都係住家或者寫字樓返工嗰扎客係難咯。即係我就48歲做到而家啦，你話而家就65歲啦，即係17年都嚟啦已經。咁呢啲始終都係舊式嘅茶記啦，始終都唔同出邊新派嘅冰室啦。而家都，因為我哋始終賣嘅嘢都係比較傳統啲啦。有我哋都係主要街坊客多啊嘛，因為食肆太多啦，呢度附近又多少少都昏暗啲去㗎。即係盡我哋所能啦，我哋做咗咁多年都希望佢希望佢好啦，係咪先？佢好似好中意幫人。係啊，佢都幾中意幫啲老人家嘅。好似有時啲麥皮都有時我哋賣唔晒嘅，咁佢都話攞去派埋去俾人食啦，唔好嘥咗佢啦。始終佢有個熱心派飯係嘛，咁我哋做伙計嘅，因為盡我哋一分努力啦。其實你講咪講你今年幾多歲啊73啦我。會唔會有諗過退休嘅一日咧？真係都要㗎啦，都因為身體又唔係咁好，係屬於長期病患者，攞2大袋藥喎。咩事？威爾師傅，我長期係糖尿啊、血壓高啊、心臟啊，乜都齊啊。係而家又對，輪到眼都有事，因為主要都係糖尿影響。其實開茶餐廳咧，就即係用呢個平台嚟幫到人咯。咁譬如好似開深水埗咁，就係傻更更諗住做嗰個深水埗地區服務，就開喺深水埗。咁點知一開就疫情，咁都捱咗4年啦，都完成任務嘅都。咁變咗而家深水埗嗰邊攞開辦嗰啲都會過嚟呢邊。原本係諗住喺深水埗做好多嘢嘅，不過都算做過咯。嗰邊因為太多競爭啦。你要同人哋做到好平好賤嘅，我哋又做唔到。咁同埋我一個人又兼顧唔到做2間，係咯。咁放手咯。因為啲女自己有工作嘅，做呢行好困身嘅，真係發我夢㗎都。成日要計住條數嘅，成日要諗住幾時要找幾錢數，幾時要找幾錢數啊。咁曾經有人提過叫我轉做非牟利機構嘅，即係攞嗰啲88牌嘅。我又覺得好煩啊，唔好搞咁多嘢。算啦，做得幾時幾少。睇下呢2年內，睇下有冇人肯接手咯，或者如果唔係都冇噶啦，基隆消失。我哋而家存在都係因為仲有希望先至留。再做落去咯，所以睇多呢1-2年我身體狀況點，睇下點樣安排咧個天。我想講好有說服力啊，因為咧我頭先約咗，即其實之前約咗阿 Cat 姐嚟 research 咧，咁其實 Cat 姐係唔識我嘅，所以我嚟試食咧，佢係唔認得我，好有說服力啊！都唔好意思。咩事啊？佢有 account 啊！係啊，佢真係冇訂閱米字，同冇訂閱我嘅個人 channel，而家幫佢訂閱晒啦，耶！訂閱其他嘢。我哋嘅片仲要撳埋個鐘仔添啊！